Hello，我想問下你一個問題。冇乜特別㗎，我阿爸好少講嘢嗰啲。食咗飯未？俾心機讀書，我瞓啦，早唞。早啲瞓覺，早啲沖涼咯。 OK 阿女咯，係咯，要諗下喎，真係。佢好少講嘢，佢係幾乎唔講嘢嘅人嚟㗎。其實佢係啊。佢嗰集唔好曳，要乖。有咩好多俾你咯？我爸爸真係冇乜點特別同我講嘢喎。我爸爸成日叫我醒少少咯。佢好似唔係成日同我講嘢喎。我成日會覺得我俾人呃咧，跟住叫我小心啲咯，即係尤其是唔好跟啲陌生人行，你唔好成日俾人呃啊！我冇讀書嘅時候，佢咪同我講咯。你唔讀書唔緊要啊，你做嘢咯。照顧好自己。唔好飲太多酒。到我大咗啲嘅時候，即係我就發覺佢成日會同我講：你唔好咁辛苦啦，你唔好咁辛苦啦。